呢條片咧講 Law 34 Antiquities 咧譯做古物，即係古時嘅物體啦嚇。佢話 Effect of finding antiquities 呢度講咧就係、如果喺現場地盤現場咧揾到施工現場啦，或者叫做地盤，即係我哋廣東嘅香港嘅普通叫法啦。咁第二種嘅施工現場啦，OK 就翻轉頭啦，就話如果揾到古物嗰陣時就點咧咁樣？All fossils, antiquities and other objects of interest or value， 咁就話咧，所有嘅呢個化石、古物或者其他物體，只要佢哋有 interest 咧，可能叫做有興趣啦，咁或者有利益啦嚇，咁呢個可能唔同嘅意思啦，或者包含即係比較廣泛意思咧。咁啊，all value 就有價值嘅嘢，好啦，乜嘢呢啲嘢咩嚟咧？就 which may be found on the site， 原喺地盤揾到嘅，before or during excavation 喺開挖之前或者開挖嘅期間發現到嘅呢啲嘢，shall 跳咯，become the property of the employer， 就要呢個產權咧就歸個 employer 擁有嘅噃，即係如果你喺現場地盤現場發現呢個古蹟古物諸如此類咧，化石好啊，呢啲應該歸嗰個業主擁有嘅個產權咧，但係 subject to the Antiquities and Monuments Ordinance Chapter 53 Laws of Hong Kong。原來咧 subject to 咧就係受嘅規限啦。咁用另一説話就係，除非 Antiquities and Monuments Ordinance 呢個古物及古蹟條例另有規定咧，呢個產權咧就歸業主啦。但係如果若有規定咧，就按個規定辦啦，應該咁理解 subject to 若有除非有所規定，就按呢個規定辦，否則咧就產權屬於業主。好啦，跟住點啊？當你發現到嗰啲嘢嗰陣時咧，and upon discovery of a fossil antiquity or object，the contractor shall 如果你一經發現咧，就要做餘下嘅措施咯。當然措施除咗話呢個 property 歸業主，或者按照呢個古物古蹟條例執行咧，你就都要睇睇下邊嘅措施係咪按照古物古蹟條例喎，即係話古物古蹟條例咧就唔係純粹局限規限呢個產權誰屬呢個嘅，有冇措施係點樣發掘點樣咧都要跟嘅。但係如果冇嘅話咧，即係冇講嘅話咧，就係產權歸業主，同埋按餘下嘅 ABC 嗰個程序處理啦。咩程序咧？The contractor shall use his best endeavours， 用佢最佳嘅努力啦 ，not to disturb the fossil antiquity or object， 就唔可以亂咁樣咧即係干擾到呢個咁嘅化石古物或者其他嘅物體。一經發現就見到你就唔好亂嚟咯and shall cease work if and so far as the continuance of work would endanger it or prevent or impede its excavation or removal。一經發現咧，你就要盡量要盡快，即係要立刻停工，應該咁講，立刻唔好再搞啦假設你要跟住下一個工序咧，係會影響到如果你持續現有個動作個工作，而工作係咧危及呢一個繼續開挖開挖咩？開挖呢啲咁樣嘅古物咯，或者係拎走呢啲古物係危及呢啲，即係言下之意危及呢個安全完整地去繼續開挖，即係考古啦呢個開挖就考古噶啦，唔係就咁挖噶啦，或者考古完之後要將佢拎走嘅，即係如果你危害呢個考古開挖及拎走呢啲咁嘅以後嘅動作嘅話咧，你就要好停啦，你相關嘅影響危害性嘅工作。
當你除咗危害之外，又可以 prevent 啦。如果你係影響到、阻礙到或者咧 impede 都係一個，因為 prevent 就唔準啦，impede 就係阻延啦。其實簡單啲講咧，就話咧，如果你一經發現呢啲咁嘅古物咧，你就唔好要盡你嘅辦法咧，就唔好干擾到佢咯噃。咁咧，如果你任何工程工作係會影響到以後嘅發掘或者移走嘅呢個程序嘅話咧，你就危及啦，或者係阻礙佢嘅，或者阻延佢咧，你就唔好繼續搞嗰啲你原有諗住做嘅工程工作噶咯噃，咁樣。好，咁你停啦，簡單講，停啦，唔好搞嘢啦。跟住咧就 take all measures which may be necessary to preserve the fossil antiquity or object in the exact position and condition in which it was found。哦，你唔好喐之餘咧，你其實要將最緊要就係咧，要將佢保持原有嗰啲咁嘅俾你發現啲化石、古物其他物品，要盡量咧佢保持喺原有嘅位置同埋嗰個狀況啊，即係發現嗰時嘅現狀況。點解？因為考古啊嘛。考古你喐親嘅話，你咪即係考古價值咪降低咗咧？你如果你唔知喐親，要破壞咗佢嘅話，考古價值咪低咗咯，係咪？所以就要等專家嚟咧，其實咁點樣幾時啦？And immediately inform the architect of the discovery and precise location of the fossil antiquity or object。咁咧就將呢個具體正確位置、精準位置precise 即係精準位置啦，準確位置唔好叫精啦，準確位置咧就通知即時即係由簡嚟講就話咧，當你一發現嗰時，你就唔好搞嘢干擾到佢咯，要盡量保持佢喺原位咧，個位置唔好喐佢原本嘅個狀況唔好搞親佢盡快通知即時呢個到底喺邊個位置咁樣，咁就係呢個要做嘅嘢。好啦，即時點咧？Architect's instruction concerning a fossil antiquity or object。咁即使要提到呢個指示嘅 clause 34.2。The architect shall instruct the action to be taken concerning the fossil antiquity or object, and may require the contractor to permit the third party to examine, excavate or remove it。其實點樣做咧，即使都未必自己知道係點做嘅。咁所以咧，但係佢要通知個 contractor。下一步點做？但係實整下一步點做，佢就要同啲專家政府部門溝通咗業主仲有溝通之後先至講。所以咧呢度就唔係講具體點做㗎啦，即係原則性咧，你通知個即使要俾 instruction你點樣處理呢啲嘢點樣處理呢啲嘢？咁其實佢處理啲嘢，佢通常咧就係要揾專家嚟，所以要准許個 contractor揾個 third party。第三者嚟，唔係一個專家，一隊人都唔定啦，考古隊去研究 examine 去查測研究檢查 excavate。咁檢查通常就要繼續開挖落去啦考古式開挖啦，同埋咧最後當然就拎走佢啦，就唔放喺度除非咧你話非常之有呢個古物古蹟價值嘅。咁呢個法例就規定咧，呢啲咧就唔喐得㗎啦。咁係啦，呢個地盤咧就要停工之餘咧，你叫佢停工咯。因為頭先講停咧停，你干擾佢嘅工作啫。但係如果你話呢個古物古蹟就係唔可以拎走㗎啦，就留喺度，以後咧作為呢個研究及參觀嘅一個物體啦咁樣，哇！咁你原本間樓咪起唔到咯？你即係成個呢個就點樣？停工就要改設計係咪可以騎住佢咧？留個窿喺度，留嗰間大空間喺度咧？定係話呢個工程都唔可以去做啦咁樣？咁呢就要睇視乎㗎啦。古物古蹟條例點啦？當然啦，唔受古物條例嘅咁勁嘅，你即係業主自己處理咗佢啦揾專家好，自己點處理咗佢啦。但係咧，如果有去到真係古物古蹟咁樣發現到受到條例管轄咧，其實你就跟條例處理咯。條例話要有 third party 嘅，要政府人員嘅，咁你要跟佢做咯。咁呢個咧就係呢一條 clause 34講嘅嘢。咦？咁點咁你講完之後，咁冇講到嗰個
費用點樣計咧？其實有嘅，我哋唔係記得嗰個講個 payment interim payment certificate 嗰時有講到，如果發現呢啲嘢作增加費用你要俾佢嘅，賣翻要俾佢，其實喺嗰度講嘅就唔喺呢度講啦。咁其實有嘅，咁但係呢度只不過咧簡言之就係一發現到啲古物咧就唔該你去停工或者停有干擾到嘅呢個古物嘅工作咁咧保持佢唔好嗰個位置及呢個狀況，保持佢完好唔好受到影響，而即刻通知個則師，由佢指示點樣發落，咁佢可能都要再同呢個古蹟辦啦去溝通就講下點樣處理，咁可能有啲探險唔係探險講錯，考古嘅專家嚟咧處理佢可能拎走佢。咁其實呢個香港嘅做法啦，咁大陸咧可能就唔係㗎啦。你發啲古物古蹟咧，就真係要呢個財產咧，就可能歸國家㗎啦，就唔係歸個業主㗎所以咧去到大陸做咧，你要睇翻大陸嗰啲法規點樣啦。好啦，今日就講到呢度，呢條片啦就講到呢度啦。OK，拜拜。